我一開波就係總結啦，我係唔推薦大家食㗎。邊個上網再推介披薩放題呢？嗰個就係賤種嚟嘅。試完呢，我就上網睇到啲宣傳啊，披薩搞呢個2個鐘頭放題啊。咁我睇到張 poster 有2隻雞翼喎，咁我下意識咧就覺得呢2隻雞翼咧應該係放題任食噶啦，咁我就梗係衝住去噶啦。即係我啲廢佬，我係唔睇嗰啲其他說明嘅。咁我入到披薩一坐低咧，一睇到張點餐紙，咦？點解冇得叫2隻雞翼嘅？原來咧成個放題咧，有啲披薩係任叫，嗰2隻雞翼咧，淨係送得嗰2隻俾你嘅啫。咁你一諗啊，就知披薩乜嘢係成本最高啦。嗰啲咁嘅披薩碳水麵粉，即係賺都賺到佢哋笑啦。即係有啲人話食披薩食到回本，其實係冇可能嘅。嗰啲咁嘅麵粉芝士1-2塊啊，都飽到滯啦。嗰2隻雞翼啊，除翻埋幾蚊隻啊，佢都唔肯俾你啊。你就知道乜嘢係最貴啦。哇！所以嘅商業策略係非常之成功，吸引咗我哋呢班咧唔睇字啦、眼闊肚窄嘅人去食啦。唉，既然都坐低咗，有咁多年冇食披薩克，咁就食埋佢啦。可樂就叫3杯先，糖尿就快快走。首先咧，叫啲前菜啊，嗰啲薯粒咧。嗱，雖然咧佢又炸得都算熱嘅，但係佢咧好明顯呢啲嘢就啱啱洗完。佢兜薯仔咧，除咗有啲薯仔粒之外咧，仲有啲水喺度嘅。咁呢啲熱嘅薯仔粒就溝埋啲水咧，就腍白白咧，就唔係太好食嘅。跟住嚟嗰個蒜蓉包咧，唉，真係救命！佢一嚟係凍嘅，保溫都唔做。佢本來咧啲味都 OK 嘅，但係因為佢凍嘅關係咧，加上搽嗰啲蒜蓉牛油咧。超級棘住個胃啊！你食到1-2嚿真係完全食唔到啊！首先嚟咗2個批咧就垃圾嚟啊！呢個就係咩意式臘肉腸啦，同埋呢個夏威夷批啊！呢個夏威夷批咧就係渣啊，純粹咧係意大利人最憎溝啲菠蘿啊、火腿啊，是但溝啲嘢落去咧，完全唔知有咩特色。呢個臘肉腸咧好似正宗咁，但係其實仲衰啊！基本上係一個披薩，跟住咧就揾啲茄汁上去，再加啲芝士，幾塊臘肉腸咧，哇！呢個披薩漏到癲啊！食一塊咧，基本上係棘住咗你成個胃嘅，你之後再係食唔落噶啦。好彩跟住呢2塊咧，雖然好多年未食過啊，就係呢個至尊批同埋呢個千島醬批。嗱，佢個千島醬批咧，應該大家都食過嘅，加埋嗰啲咁嘅。所謂嘅海鮮咧，其實咧食落都有少少變化嘅，就唔會太膩嘅。個至尊批咧一向都係好評噶啦，基本上咧佢啲料啊比滿啊，有啲肉粒啊，有青椒啊，食落咧就有層次好多，就唔係好似頭先嗰個咩臘肉腸批咧，勁多芝士食到漏。你可能會話係咪大鄉里出城啊？點解至尊批都未食過？哇！你對比起之前嗰2個咩臘肉腸批同夏威夷批咧，至尊批簡直係一個陰物嚟嘅。最後咧諗住叫埋個甜品，究竟披薩有咩甜品食嘅咧？哇！我真係未試過甜品係一個披薩嚟嘅，佢就係一個披薩上邊有啲芝士，跟住咧你就飲到啲煉奶食啊！嗱，甜嘅芝士咧其實都還好啊。嗱，食完個感覺咧。就係都幾辛苦嘅，啲芝士牛油啊、麵包咧，全部都棘實個胃嘅。最後都係講句，正正常常食一餐會比較好。多謝大家。